今次會喺度住2晚。露台有個完全掛流嘅風呂，望出去仲有個無敵大海景。就係伊東嘅城崎海岸啦。去完海邊，我哋再坐吊車上山，最後去埋慈城苑睇掃帚球。呢條片係記錄咗我哋2025年10月去東京8日7夜嘅旅遊 vlog 嚟嘅。今次我哋揀10月中嚟東京嘅原因呢，係因為我哋想去熱海睇呢個花火大會，另外同埋去埋慈城苑睇呢個嘅掃帚球。因為今日花火大會啊，條商店街係超多人。所以我哋喺商店街買咗啲嘢之後呢，就嗱聲返酒店啦。我哋喺熱海會逗留2晚，而呢2晚我哋就會住喺同一間酒店，就係熱海嘅珍珠之星酒店。呢間酒店喺2022年先至開幕嘅，所以啲裝修啊各樣嘢呢都比較新淨啲嘅。我今晚就住喺4樓嘅一間豪華雙人房。好啦，各位準備開箱。一入到間房呢，就覺得間房都好寬敞，好夠闊落嘅。咁而過咗玄關之後，右手邊呢就係洗手間啦，同埋沖涼梳洗嘅地方嚟嘅。咁酒店亦都有提供浴袍浴衣啦，俾你可以去大浴場用嘅。咁另外呢間雙人房呢，佢係由2張嘅單人床拍埋一齊咁樣組合而成嘅。如果佢係一張 king size 嘅雙人床嘅話呢，我就會比較中意啲啦。再行前去呢，就係休息區啦。休息區呢，就可以俾你坐喺張凳度，望住個海喺度慢慢喺度 chill 下，嘆下茶啦。好，之後呢，我哋就行出去露台，就睇下我哋今日嘅重中之重啊，就係呢個嘅完全掛流嘅溫泉，同埋呢個嘅無敵大海景。熱海嘅溫泉主要屬於氯化墨泉同埋呢個硫酸鹽泉，泉水嘅特色呢，就係無色透明無味。咁我浸完之後呢，都覺得呢個泉水呢非常之舒服，好啱我啊，可以舒緩疲勞啊、肌肉痛、神經痛咁樣。
呢間房仲有啲機關嘅，就係你唔想睇電視嘅時候呢，就可以收翻埋佢啦。想睇嘅時候先升翻起佢啦。咁另外呢間房嘅燈光照明啦，同埋冷氣機呢嘅調校呢，都可以喺個 pad 嗰度呢去調校嘅。另外窗簾亦都係可以用個 pad 去升降。至於房價方面呢，以呢間房為例呢，閒時就3800蚊左右一晚啦，咁就包埋呢個嘅自助早餐，就唔包晚餐嘅。我都幾推薦呢間酒店㗎。我哋喺酒店休息咗一陣之後呢，就早啲出去食晚飯，因為今晚呢，熱海呢就有花火大會。咁我哋就揀咗一間食刺身啊、壽司嘅店鋪食啦。咁呢間都幾好食嘅，咁性價比都幾高，圍返我哋嗰晚食咗大概係2個人700蚊左右咯。咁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就沿住海邊慢慢咁樣行返去我哋酒店附近。熱海呢度呢，就近年呢，就越嚟越受日本嘅年輕人歡迎，所以我哋沿途呢，都見到好多新酒店呢喺度起緊。下次再嚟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試下住另外一間新酒店啦。呢度就係我哋酒店對出嘅沙灘啦，亦都係今晚放煙花嘅地方。平時呢啲時間喺熱海呢已經係好靜，冇乜人㗎啦。咁但係因為今晚係放煙花啦，所以就比平時熱鬧咗好多。我哋都返到酒店啦，攞定啲嘢食啊、啤酒，準備今晚嘅花火大會。望出去沙灘出面呢，亦都越嚟越多人聚集啦。第二日我哋就喺酒店食佢嘅自助早餐，咁佢嘅早餐有日式有西式，食物都算豐富，好食嘅。咁但係今次我就冇特別拍佢嗰啲食物啦。
今日嘅行程都幾趕嘅，我哋就坐火車去到伊東站，跟住再轉巴士先嚟呢個城崎海岸。由伊東站坐巴士去到呢個伊豆海洋公園站落車，車程大概係45分鐘左右。城崎海岸呢係位於日本靜岡縣伊豆半島嘅自然景觀，以壯觀嘅海岸線同埋呢個門脇吊橋聞名嘅。佢係由約4000年前大室火山爆發之後，熔岩流入海中冷卻而形成嘅海岸線。由巴士站大概行半個鐘左右，我哋就到達呢度門脇吊橋啦。門脇吊橋長48米，高23米，佢呢就懸掛喺呢個陡峭嘅斷崖同埋清澈嘅海灣之間嘅。喺橋上邊，你可以感受到海浪拍打岩石嘅震撼，亦都可以欣賞美麗嘅海景。人哋影相啊嘛，人哋影緊相。我哋而家中間㗎咯喎。到啦，到啦，跑過嚟，跑過嚟，搞掂。海岸線上嘅岩石呢，有啲崎嶇不平嘅，所以喺行路嘅時候呢，就要小心留意住啦。我喺度呢逗留咗一陣啦，影下相之後呢，我哋好快呢又要行返出去嗰個伊豆海洋公園，再轉巴士上大室山啦。2000 years later， 我哋大概用咗30分鐘時間呢，就到咗呢個大室山嘅纜車站啦，準備坐呢啲吊椅上山。坐呢啲吊椅呢，好處就係呢，可以呢無邊際360度呢就欣賞到美麗嘅風景。但係如果你係有畏高嘅話呢，可能落山嘅時候呢，你就會有少少驚啦。咁就要自己大家自行衡量一下啦。今日呢都有啲風啊，變咗張吊椅都有少少搖。上山呢就冇乜嘢睇，咁落山嘅時候呢，應該就風景呢就會比較靚啲啦。嗱，擰一擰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吊椅嘅開放時間呢，有分呢個夏天同冬天時間嘅。咁夏天呢，就上晝9點去到下晝嘅5點3，而冬天時間呢，就由上晝9點就早1個鐘頭閂啦，就4點3就閂㗎啦。要嚟大室山嘅朋友就要留意返時間啦。吊椅嘅單程嘅車程大概係6分鐘左右，我哋好快就會上到山頂㗎啦。大室山係位於日本靜岡縣伊豆半島嘅伊東市，係一座海拔580公尺嘅休眠火山。
佢嘅外形好獨特㗎，佢就好似一個巨大嘅抹茶布丁一樣，但係我哋喺山上面就睇唔到啦，要係用航拍機呢飛出去呢先至可以望到佢嘅外形嘅。今日天氣唔夠好啊，如果係天清氣朗嘅時候呢，呢度係可以望到富士山㗎。我哋上到山頂之後呢，就可以沿住火山口周圍嘅步道環繞一個圈，咁全程大約係1公里度啦，大概需要15至30分鐘時間。喺度我哋可以360度全景欣賞伊豆群島同埋雙磨灣嘅景色。大七山喺4000年前呢就發生過一個大規模嘅火山噴發，咁樣呢就形成咗而家大七山嘅形狀啦。咁佢流出嘅熔岩呢，亦都造就咗我哋頭先去過嘅城崎海岸。所以呢兩個景點呢，多數都會安排喺同一日一次過玩晒睇晒嘅。行完一個圈之後，我哋而家就坐返吊椅落山啦。離開熱海之後，就去我哋最後一個行程啦，就係嚟到茨城縣嘅角形海濱公園，去睇呢個變咗紅色嘅素爪草。呢個素爪草呢，其實上嚟好耐噶啦，但係呢，因為佢嗰個變紅嗰個時間呢，只係好短。即係維持得1個星期左右，每年大概係10月中呢個禮拜嘅時間呢，係最紅嘅。所以話如果你哋想睇呢個紅色嘅素爪草嘅話呢，就要預早計劃一下行程啦。我今日嚟到嘅日子呢，係10月17號啊，係啱呢踏入轉紅色最紅嗰個禮拜嘅第1日啊，再加上今日嘅天氣非常之好啊，我好幸運，好彩啊！仲要今日係星期5，人係多嘅，但係一定冇星期6日咁多人咯，所以仲可以影到相。呢個角形海濱公園真係好大啊！你如果要行晒嘅話，你真係要預1日時間。不過呢，公園入邊呢亦都有單車租嘅。咁如果你哋想踩單車嘅話，都可以租單車喺度兜一個圈㗎。咁我今日呢就淨係想睇呢個素爪草，所以呢我就淨係過嚟呢個見晴之丘啫，我就冇行其他區啦。呢個見晴之丘呢個位呢，咁而家10月就睇呢個嘅素爪草啦。咁去到4月嘅時候呢，呢度就變咗第二樣嘢嘅咯，就會係睇呢個粉蝶花，成個山呢就變咗做紫藍色噶啦。所以呢個角形海濱公園呢，每到呢個4、5月啦，甚至乎而家10月、11月左右呢，就最多遊客嚟噶啦。嚟呢個角形海濱公園嘅交通呢，其實都好方便嘅。
喺東京嘅話呢，我哋就會喺上野嗰度搭呢個常磐線啊，呢個嘅高速鐵路去到呢個聖田站。咁喺聖田站嗰度呢，就有呢個巴士就直接去到呢個公園嘅西口噶啦。咁喺呢啲旺季嘅時候呢，嗰啲巴士呢仲會有啲特別車嘅，咁啊直接由呢個嘅 JR 火車站呢，就直接去到西口，中途係唔停車嘅。由東京去到呢度車程大概係個半鐘多少少啦。好啦，今次旅程就到呢度，希望大家喜歡呢條片，喜歡呢段旅程啦。拜拜。